咚咚咚咚咚咚，啦啦啦啦啦啦。想唱歌唔走音，開心好聲音。喺樂壇上邊做翻一啲成績出嚟，係有人認識下。你俾啲咩 tips 佢哋要注意啲乜嘢？潛心修練先啦，係。我覺得最緊要，即係我覺得啫，就你真係要好熱愛你做嗰件事。不計成本係啦 ，passion 我諗係最重要。係。只要第二樣嘢就係時間。你點樣有 passion？你點樣講？我唔知點解喎，我即係好彩，我係對音樂啊或者吉他係有興趣嘅。即係如果係少啲興趣，可能都唔會坐喺度咁多個鐘去練歌啊、練吉他。你有冇試過啲情況真係成盆冷水淋落你啲 passion 度？你都涼一涼咁樣，有冇？都有咁，之前都冇唱片公司要想我唱歌啊，即係簽兩年，即係我記得我係錄 demo 啊咁俾。但係嗰陣已經成咗名嘅咯喎，你係攞咗冠軍嘅咯喎。係啊！我錄 demo 都冇啊，都冇用啊咁。但係都唔緊要啦，即係自己中意做啊嘛。咁你點唔聽我 demo，我仍然都會去唱，仍然都會夾 band 嘅。鄭俊弘嘅故事咧，本身就係一個運動員嘅故仔嚟嘅咧。其實就係，即係你唔係因為見到希望而去堅持啊，而係因為你堅持咗咁多年啦，終於去到2013年嘅時間，再次見到希望。為自己去堅持。即係好彩係成屋企人都玩音樂啦。係。佢哋明，佢哋係好明嘅，佢哋都知道嘅。所以就喺屋企咪即係喺加拿大嗰陣咪同舅父 jam。都有同屋企人 jam 嘅，好開心啊！真係。我記得有一次放假翻咗去加拿大，咁啱我舅父有一個 show 去彈，咁啊叫埋我去咯。OK，咁我去坐喺度睇，呢個無端端阿 Fred 上台，哇！俾支吉他我，我諗嗰一刻嗰個快樂，因為我點解想夾 band，我諗唔多唔少都係。因為細個受屋企影響，咁音樂對我嚟講，吉他對我嚟講就屋企愛。我諗某原因，所以我對 band 叫 home sweet home。係又離開呢邊井嚟到香港揾食啊！翻返去嘅時候，咁啊其實即係 home 都變咗你嘅加油站㗎喎。係啊，係嘛？張學友首加油站，不如整兩句嚟聽下。這一刻，你若然覺得孤單。話除咗 passion 之外咧，仲有個 time，佢話要成功要 time 時間點咧，就同啲後生仔時間浸淫啦，時間你自己掌握咯。一日有24個鐘，你睇下你可以付出幾多個鐘頭落去你自己中意嘅嘢度。呢句説話咧，聽嚟好簡單啊，係啊，最難，好緊要，好有力嘅。